咁多位家長同學仔，你哋好啊！我係超越嘅呈分導師 Miss Wang 啊。咁話咁快咧，小五嘅同學咧就要迎嚟咧第一次嘅呈分啦。眨下眼咧就係2至3個月嘅時間去準備嘅啫。咁我哋咧今日咧就會教大家一個咧小五呈分必考嘅數學課題——小數乘法。咁相信咧有好多同學仔喺學校啊，其實可能未必教緊，或者咧未必教咗小數乘法嘅。咁可能咧佢哋咧都會有啲難處嘅喎。咁今日咧 Miss Wang 就教你3個步驟，可以咧學識咗小數乘法。第一個步驟。我哋咧記住啦，數字小嘅寫下面，唔需要對小數點嘅，只係需要咧對齊數字就可以啦。第二個步驟，我哋咧當佢普通乘法咁樣做，計完啦，最尾個答案咧先去數呢個小數位。第三個步驟，我哋按需要進行補力同埋查力嘅動作。咁我哋而家咧用一題例題嚟做例子，令到咧你學識小數乘法。咁我哋今日咧用0.35乘0.31嚟做例子1。咁我哋咧好多時同學仔咧都會咧將0.5寫喺上邊嘅喎。咁你記住啦，我哋咧做小數乘法第一個步驟就係將數字小嘅寫下邊，所以咧0.31咧係寫上邊噶。第二個常犯嘅錯，同學仔咧就會將佢對小數點，導致咧呢度咧中間有個0啊，最尾有個位空位，咁就會咧影響佢嘅計算啦。所以你記住啊，我哋做小數乘法嘅時候咧係唔需要對小數點嘅，我哋只係需要將數字拍齊。第二個步驟記得啦，我哋咧要將佢當係普通乘法咁樣做喎。咁所以呢度咧即係31乘5啦，31乘5咧就等於155。第三個步驟，我哋咧就要將佢數小數位，1個位、2個位、3個位。數小數位嘅意思咧就係將你頭先嘅數字小數點後有幾多個啊？1個、2個、3個，咁就係一個3位嘅小數啦。最後答案我哋數翻小數位，1、2、3，小數點點喺度。咁我記得啦，我哋按需要咧去補力或者查力。咁所以呢度冇嘢啊，我哋咧就要加個0俾佢啦。咁而家咧呢一題咧就已經做完啦，答案就係0.155，係咪好容易咧？除咗小數乘法之外咧，呈分試仲有好多唔同嘅課題。咁我哋咧喺復活節嘅期間咧會有一個特訓班，令到咧小五嘅同學仔咧喺復活節假期咧已經預先學定咧下學期需要學嘅課題。咁等佢哋咧可以咧提早咧進行呢個呈分試嘅操練。咁我哋咧中英數3科咧都會進行預教嘅。咁如果家長你哋有興趣咧，可以 WhatsApp 我哋同事去查詢噶。今日咧，我哋數學題嘅技巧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啦。如果你想知道更多嘅考試技巧，咁你記住繼續留意我哋嘅 Facebook 啦。拜拜。